咧就嚟到我哋41台北 Day 2。依家咧就分享下今日嘅 schedule 啦。首先咧想買一杯好上飲嘅手搖杯啦，之後就可以去我哋嘅牛肉麵啦，牛肉麵嘅樓上可以打機啦，打完機就翻嚟 pop 啦，就抽我哋嘅盲盒啦。而家咧去買咩啊？我哋依家去買上飲嘅好味嘅嘢飲。你估下，而家去買咩啊？我哋而家去買唯一買得起嘅 Rosé 同款50樓。如果我有100個 like 嘅話，我會放棄 YouTube。唔可以，介紹翻 Inside Out。4 be like。哇！你睇下嗰度。哦，你叫我睇鹹濕嘢。今日介紹翻我哋嘅午餐係老山東牛肉麵，佢已經開咗77年噶啦，似好好食，係咪好食啊？一定好好味。啊！你好似好熱喎，真係好熱啊，食到滴晒汗啊！而家咧飲緊我嘅珍珠奶茶嘅。得唔得咩？維持。咁樣都唔得咩？報警咯What？而家做咩啊？我哋而家去呢度樓上最高嗰層，你哋估下係咩？我嚟到我哋最熟悉嘅湯姆熊啦，呢度有好多 game 玩嘅，呢度都係一間 gym。哇！好勁啊！點算啊？仲教我啦，一隻手。哇！我入籠啊！入籠。我哋而家咧就落翻去呢個萬年，下邊有好多盲盒噶。我哋抽咗一個紅包俾你。黑我哋目標明台。今次呢個系列咧，其實每一隻都好得意，但係我最想要嘅咧就係呢個鱷魚版本嗰個咧，係啦 ，OK。真係好得嘅。我揀嘅，因為我揀。呢個係黃軒軒揀嘅。呢個樣其實真係唔係幾認到邊一隻啊！我哋偷步睇卡啦，不如。你啱啱出去泡泡又見到一架靚車啊！琴日又見到架，而家又見到架。iPhone 哥哥。今日咧宣布力量用完啦，因為頭先連續熊貓啦2隻 TAJ 都係抽咗第1同第2想要嘅，所以咧Boost 卡就聽日再努力。咁我而家去邊啊？依家想飲我最想飲嘅德政，因為個奶蓋未試過，而家就試下德政啦。特別嘉賓，你個名係咩啊？因為喺西門町嗰頭。我叫 Yannis， 我哋而家飲咩啊？德政啊，我想飲佢個奶富林區烤煎牛扒蓋啊。哦，佢喺露天路嗰條街度行入嚟，轉右手邊就係。好嘢！啱啱睇到。好快已經攞得啦。好快。真係好快。後邊張紙啊，開頭。咩啊？好快啊！好快啊！sorry。哇，好正喎！我撥你係幾甜啊？你嗰個係？係又嚟，係咪買完啦？就咁啦，就咁啦，我要下佢哋。
好驚啊，咪啊！1 hour later，一個鐘後，終於出咗嗰個康士美啦。而家又見到肥哥哥踎低。靚仔 ASMR， 我哋又要食線麵中啊！我差啲踩到啊！我講真係流口水。我同你講個笑話。咩啊？得蠟妝好安全。哈哈哈！我哋而家返酒店，夜啲先影。好，我哋轉頭再見。你攞住個咪啊！我哋轉頭再見。我哋而家臨時去臨時，我哋臨時去臨時，但係而家先搭 lift。過站咯，你個卡咧？悠遊卡有啊。What the fuck？What the fuck？哇！好驚！好驚啊！我哋每站自己一個站啊。咁多人，你知唔知點解咁多人啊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今日係倒數2027年。真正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咧，佢中文名係咩啊？鄧紫棋 GEM Get Everybody Moving 嘅演唱會喺台北大巨蛋。跟住你覺得我哋會睇咩？兩首歌都唔識嘅，我識一首。邊首啊？耶耶耶！咩歌？我唔想，我點解係咁嘅？點解數字係咁嘅？我唔中意個機黐埋一齊喎，又係呢個。哦，OK，第一場 OK，原來係咁。但係你嗰度，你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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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度。台北101，台北101，台北101，定係台北011？因為 Vlog 11嘛 ，Vlog 11。今日咧，我哋嘅晚餐咧就係食台灣好出名嘅胡同啦。佢就同呢個 Starlux 星宇航空有個 crossover 嘅燒肉啊，星胡同，噔噔。睇下佢個門都做到有呢個飛機艙門嘅感覺㗎，輕鬆，好有飛機嘅 feel 啊！我咧唔記得同你講，但係我哋咧唔喺咩啊？講咩啊？我哋唔喺臨時去士林，臨時去臨時，係咯，好似講咗㗎我。但係依度唔係臨時啊嘛，依度係我哋依家發咗達搭緊Starlux 嘅 business class。我一陣間先去臨時定係士林啊？原來係士林，臨時士林，臨時臨。介紹翻我哋今日嘅餐點先。首先有個前菜啦，個前菜有蓮藕、泡菜、蘿蔔，之後有啲3款唔知咩嘅鹽啦。大家睇翻個葱先，好有黑。陣間店員會同我哋介紹翻點食噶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牛撻撻配呢個海膽啊嘛。我哋呢個套餐就包咗3款牛舌嘅，有呢個舌根啦、舌心啦同埋舌花嘅。喂，你食咗個牛啊！
真係好好食，但係好貴，唔升。今晚咧，我哋食飽啦，依家嚟緊嘅 schedule 咧就係去呢個士林夜市啦。士林夜市有3樣嘢要做，要玩佢嘅遊戲攤位啦，要訂呢個木圈啦，最後就去夾公仔嘅。哇！冇見過呢度咁少人啊！我哋整一個 rap 可以俾你睇。One two three go， 今日咧，聽晚咧 ，Ivan 好矮，我就會講斜。我哋講咩？Yo，我哋去食冰糖芋。啊，好食。今日咧，我哋包場，玩都有啤酒噶。我贏咗啤酒，又嚟啦，又贏個啤酒啦。又個爽啊，真係好爽。呢度好爽。即係真係你要飲啊！所以你要有藉口。如果你嘅測試得20幾分嘅話，你可以揾藉口。而家去玩餐，就玩咗半個鐘啦，好好玩啊！黐線噶！我冇贏到公仔，但係 OK 玩都開心啊！但係而家就夾公仔好啦，easy。哦，easy 啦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就翻丁門西啊，去買夜宵，希望可以食到王子撈撈同埋鹽水雞。我哋而家咧去攞李老我哋要食萬國滷味啦，嗰邊攞李老味啊！哇，好難 focus。因為冇咩，我哋唔食。我哋冇李滷味撈麵。你想唔想玩嗰個啊？密室逃脫呢啲好食腦啊，應該要有 Ivan 哥哥同埋 Cherry 姐姐先玩到咯。你冇講租，我認同，握手。最尾就買咗2樣嘢。都唔係嘅，好唔開心嘅萬國滷味，即係當正餐食咯。同埋鹽酥雞。多謝睇嗰邊。Bonus。精彩万分，你不该再等，等到荒废青春，有情尽管才开始悔恨，期待一种永恒。